咦，Brian 啊，呢部機咁的色，係咪玩具嚟㗎？嗱，睇佢個樣咧就似玩具啦，但係我望佢做工咧就好認真下嘅喎，兼且聽講佢好多嘢玩嘅喎。有幾好玩先？你睇下呢部機，你睇佢係數碼相機啦，但係咧佢影相嘅時候咧，你又睇唔翻啲相嘅喎。另外咧，佢明明有 LCD 啦，但係咧你影相嘅時候咧就一定要睇佢嘅光學觀景窗嘅喎，好奇怪呢件事。仲有啊，佢明明部機你叫打橫放噶嘛，但係咧影出嚟啲相係打直嘅喎，你話過唔過癮咧？咁似係我俾佢玩多啲喎。不過咧，今日咧你嚟做 model 嘅啫，影相嗰個咧係我，所以其實咧係我俾佢玩咯。咁似乎我今日做咗你白老鼠喎。都應該係。頭先你話呢部係數碼相機啦，但係望落去似菲林相機多啲喎。嗱，其實呢部富士嘅 X-Half 咧係確實係一部咧扮菲林嘅數碼相機嚟嘅。當然啦，佢可以咧當佢一部普通嘅數碼相機咁樣用，咁啊有翻晒 enjoy 翻晒數碼相機嘅好處啦。咁但係咧佢就有一個咧菲林模式啊。當你入咗呢個菲林模式嘅時候咧，咁咧佢就變咗咧好似菲林相機咁樣用噶。咁又好似幾好喎！平時當 DC 影又得，當菲林相機影都得。係啊，尤其是咧，你知富士咧，佢個菲林係最出名啊嘛。咁佢呢部機咧就已經內置咗10種菲林俾你揀啦。咁你咪可以慳翻啲錢，唔使買咁多菲林咯。咁而家不如我哋試下2個模式都玩。好。嗱，呢部相機正面睇咧就只係一副啤牌咁上下大細嘅啫，重量就只有243g。不過咧佢就用咗一粒2000萬像素嘅1寸 sensor，而且係打直咁放嘅，所以咧正常影出嚟相咧都係打直噶。鏡頭嘅等效焦距大概係32mm 左右，最大光圈值係 f2.8。機身咧就冇乜掣同轉盤嘅，但後面2個 LCD 都係觸控屏嚟噶，操作上都算幾直覺化嘅。機身主打簡便，所以咧就不設 RAW 格式嘅。但係除咗菲林模擬之外咧，另外仲有咧濾鏡效果噶，所以都幾多嘢玩噶。影咗咁耐，好似同你平時影我差唔多啫喎，不如轉菲林模式玩下啦。咁都俾你估到我未入菲林模式。不過其實咧呢部機咧轉入菲林模式之前咧，我係一定要咧諗定用咩菲林，同埋咧諗定要幾多格先。仲有一樣嘢啊，要諗定咧，究竟係用呢個光圈先決啦，定係咧全自動曝光？因為咧呢啲嘢咧 set 咗之後咧，你係後邊繼續用咧都係冇得改噶啦。咦，而家入咗呢個 mode 之後咧，個 LCD 顯示淨係得日期同張數，真係冇 live view 噶喎。係啊。咁係咪影咗一張之後就唔俾我再影咧？其實咧好簡單嘅啫，因為佢要扮晒菲林機啊嘛，所以咧你要拉一拉呢個菲林撥蓋，佢先可以繼續影下一張噶。咁得意嘅，原來咁嗰2張相點樣睇得翻㗎？嗱，其實咧就冇得喺度睇噶啦。咁啊，一係咧你就翻去咧抄落電腦睇啦；一係咧直情咧攞張卡去晒相晒出嚟俾你啦。又或者咧，你可以用佢 app 咧連翻呢部相機嘅時候咧喺個 app 度睇嘅。哦，即係可能可以晒相先睇到，咁真係好似菲林相機咁樣。係噶，不過咧我頭先咧 set 佢入去啲菲林相機模式嘅時候咧，我 set 咗72格相啊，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要影晒佢先可以攞去晒相。好 ，Go！嗱，入咗呢個 mode 咧，我基本上咧可以話只係專注構圖啊，因為其他嘢基本上都唔可以調校嘅。呢樣嘢都幾好噶。不過最唔慣咧就係咧，我每影完一張咧都要咧拉一拉扮晒拉菲林咁樣啊！而且咧，我覺得咧佢拉起上嚟咧就太輕啊，唔似真係拉緊菲林。因為真嘅菲林機係拉菲林嘅時候咧，始終有少少阻力噶嘛。咁呢一個咧就好順滑㗎，一啲都冇㗎。仲有另一樣嘢要手動開關嘅就係 LED 閃燈啦。唔好睇小 LED 啊，其實都幾好力㗎。不過咧就冇自動控制輸出嘅。另外咧個閃燈仲係 Cold Shoe 嚟㗎，唔可以駁閃燈㗎。我諗咧主要都係俾用家咧駁外置測光標之類嗰啲做下裝飾嘅啫。哇！終於都影晒72張啦，咁我哋而家咧其實就可以去晒相啦，兼且咧你又陪我食下飯啦，咁一齊等下攞相，陣間一齊睇相嘛。我約咗人啊，不如咧你去晒相，食晒飯之後先嚟揾我啦。嗱，我俾翻個咪嚟，我度先啦。拜拜拜拜拜拜，多謝晒大家，拜拜。喂，其實部機頭先啲相咧，我可以用 Instax 印相機印翻出嚟俾你睇㗎。Nicole啊，今日咧試完部機，你覺得呢部機點樣啊？我覺得佢真係好輕巧啦，即係頭先可能都錄低咗咧，我係完全可以擺得入我呢個咁細個小廢包入邊都唔係問題。但係咧，我自己覺得
我自己唔習慣啫，因為佢係用呢個 range finder 啦。啊咁我覺得我已經構好圖啦，但係其實我撳完掣落去咧係有少少側咗咯，晒歪咗一邊咯，所以我覺得可能啱啱新入手唔係太知嘅話咧，有機會頭幾張相都會歪咗。咁但係你覺得佢個菲林模式係如何我覺得佢可以咁樣碌呢下咧，啊咁樣咧啊係幾過癮嘅，同埋佢都多選擇咯，比我想象中多嘅。我以為可能得4-5款咁樣啦，款？係啦，咁但係佢入邊仲有得細揀，咁我覺得幾有趣。唯一咧，可能我懶啦，我知部機好輕巧，但係如果佢對焦嗰度咧可以唔係 touch，我就會好開心咯。係啊。但係咧，其實部機咧有人面對焦啊，就算咧你唔揀對焦區咧，佢都對住你塊面。哦，咁我要玩熟啲部機先得咯喎，原來有咁多功能，好正喎。記住買部啦。既然你都掛住同啲 friend 食飯唔睇相，咁我就同大家睇下呢部機影相嘅效果啦。呢支等效 32mm 嘅鏡頭咧，其實影半身至全身咧，我覺得都算係適合嘅。不過咧，因為部機咧就冇 RAW 啦，而且可以調整嘅參數就唔算多㗎，咁所以咧，大家要喺個曝光補償嗰度咧，要調節得好啲啦。如果唔係喺高光位咧，好容易爆晒㗎。同埋呢部機仔咧都有3級嘅美顏模式㗎。不過我覺得咧，主要都係將皮膚嘅推光啲、推爆啲啫。好似 Nikko 啲皮膚咁靚咧，其實就唔需要開嘅。影風景嘅時候收啲光圈咧，佢質素咧就非常之好啦。始終個焦距唔係長啊嘛，好容易咧就成個畫面清晒嘅。由於有唔同效果嘅菲林選擇啦，所以咧色彩同反差嘅表現咧，基本上都算幾多選擇嘅。想色彩濃烈啲，梗係用翻 Velvia 啦。用粒1寸嘅 sensor，可能好多朋友咧都擔心佢個高 ISO 嘅表現啦。我自己覺得呢部機咧 ISO 1600左右咧，都仲係一個可以用嘅 ISO 嚟嘅。如果唔放大張相，ISO 3200都唔錯嘅。其實都貼得住部分嘅 APS 機㗎啦。不過我覺得整體計咧，質素咧應該點都會好過一般嘅半格菲林機嘅。有樣嘢特別要提提咧，其實佢配合個手機 app 咧都幾好玩㗎。用菲林相機模式咧，佢更加可以幫你 generate 一張 index 出嚟啊。如果你直接攞啲相去曬相咧，我覺得整體個感覺咧，同你真係玩菲林機咧就非常之接近啦。可能唔少朋友睇過佢嘅規格之後咧，都會覺得而家市面上咧有唔少嘅手機啊，以主打拍攝功能嘅手機咧，佢嘅規格可能比佢更加強喎。咁但係我自己試用完呢部機之後咧，我係有個感覺就係覺得佢咧就唔係為咗呢啲會問規格嘅朋友而設㗎。咁事實上咧，富士咧一向以嚟咧，佢一個最主要受歡迎嘅原因就係佢菲林模擬啊嘛。咁而呢部機咧更加咧將成個攝影啊菲林嘅體驗咧加埋落個機身入面，俾你咧就可以扮晒影菲林機咁樣，其實都幾正㗎。嗱，咁而對於我嚟講，呢部機最吸引我嘅地方當然係佢嘅外形設計啦。佢嘅咧就真係似足咧我啱啱玩相機個年代咧一啲我真係離遠望都覺得發晒光嗰啲咁嘅，即係又細部又做工又好嘅一啲機種啊。咁但係當然啦，今次呢部機咧就並未有用上呢個金屬外殼啦。對於我個人嚟講咧係爭少少嘅。不過諗翻轉頭啊，如果用咗金屬殼咧，佢嘅價位啊就可能會高好多噶啦。咁對於呢部機嘅用家嚟講，可能而家個取捨咧就會更加吸引啦。